係啦。好，呢個咧？呢個係邊個啊？係喎，呢個係咩字啊？魚。係喎，呢個咧？龍。龍喺邊度啊？邊個係龍啊？呢個。係喎，擺埋一齊先啦。擺喺邊？擺喺上面呢個咧？呢個乜嘢啊？蟲。蟲喺邊啊？呢個咩？睇清楚。邊個係蟲啊？邊度有蟲啊？蟲咁樣嘅咩？蟲。調轉咗咧。呢個咧？老鼠。老鼠嘅鼠字，哎呀，打咗巴巴啦！老鼠嘅鼠字喺邊度咧？邊個鼠字？呢個。係喎，擺埋老鼠嗰度咧。想抌啊！好啦，抌一下啦。哎呀，抌走咗個鼠字嚟。呢個咧？龜龜。龜龜啊，龜字喺邊度啊？邊個龜字啊？係噃。想抌啊！好啦，哎呀，好啦，呢個咧？兔喺邊度啊？邊個係兔啊？係噃，犀利噃！其實唔記得擺魚。係咯，魚走咗，又走咗。兔。係噃，呢個咧？D 啊，鹿係邊個？邊個係鹿？剩翻兩個啫喎。係喎。呢個咩嚟㗎？麥。邊個鹿喺邊度？咁呢個係咩啊？雀咩？鳥。係啦，好嘢！